腸粉好熱同埋好滑。飛毛腿就蛋嚟啦，直衝北噶得，炸佢都冇魚啦嚇！嘈咩白白炸埋你啊嗱！哦，讓開讓開，後菜人要走佬啦！停車！停咩車啊？話明你飛毛腿到蛋啊嘛，飛站！搏炒啊！亂咁急嘢又唔嗌點心名，咁點得㗎？嗌名係嘛？唔似乜，唔似狗，師奶又唔得閒。乜嘢師奶又唔得閒啊？自己睇啊！鮮蝦銀針粉，唔似貓唔似狗係咩啊？魚翅包、魚翅餃。咁講嘢都有嘅，你邊處鄉下㗎？我邊度鄉下關你咩事啊？你飲茶啫嘛。咁晦氣㗎！意死老狗。魚翅包、魚翅餃仲有排骨，推我價錢。呢個有禮好多啦。好啊，上分。呢個後生仔有前途啊！上分。梁哥，呢排李 Sir 夾得咁緊，你知㗎啦。我哋講數，要轉下方式，灣仔個地盤，就用山羊牛肉嚟做代號。好啊，大爛紅，以前我都算益你食過唔少好嘢㗎啦。今日你應該俾我食咗呢碟山竹牛肉啦啩？俾你食咗我碟牛肉啊！我點向啲馬仔交代啊？挑，你大我啊！你當個西環啲鳳爪係流㗎？咁講落去，都係兩敗俱傷嘅啫。如果你俾碟牛肉我食嘅，我將旺角兩檔雞雜俾咗你。雞雜我嘅有啦，嗱，最多我交多3碗上個月喺越南運嚟嘅蓮子羹俾你啦。蓮子羹有咩用啊？我屋企用成箱菠蘿添啊！唔好講啦，我再大方啲，加多碟肉片炒河粉啊！你知啲粉幾好利錢㗎啦，而家成碟粉俾咗你喎，唔夠啊？搭多2條油菜啦！油菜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㗎，我諗住加啲色水好睇啲啫。挑，大爛紅啊！識咗你10幾年，你都唔識轉博㗎。咁啦，呢隻牛肉我哋係一人一半。唔得，我要一個人食晒。各位唔使爭，要多籠咪得啦。吸粒張單先咋？吸唔吸都冇相干嘅，陣間記得俾錢得啦，隨便。上分。唔喜歡牛肉咁啊，收翻。用我哋牛肉。俾翻你，俾翻你，送多籠臘腸卷添啊！咁滿意未啊？仆街！掟水煲！好嘢嚟嘅，掟落我隻腳嗰度啊！狗啊！你唔好打！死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咁嘅眼神望我，即係我係上岸啦。喂，你挾持人質冇用啊！佢哋又唔係警察。我唔中意啊！我中意行多陣啦，你唔好埋嚟啊！我知你斬佢10刀啊！你哋唔好嘈，聽我解釋。仆街啊！我隻塊面，唔好行啊！唔好行翻塊面啊！好揾食㗎，冇問題。僆仔，你做架梁？係啊，點啊？各位，你請聽我解釋。其實呢件事嘅起因咧，係我以為呢幾位師兄唔喜歡食山竹牛肉，咁我收咗佢啦。唔覺意嘅啫。仲送多籠臘腸卷添。但係誰不知道佢哋唔喜歡食嘅係臘腸卷喎。唉，天啊！試問我又點估得到咧？因為我要大膽講句，響呢間酒樓，除咗豬肚燒賣之外，最出名嘅就係臘腸卷。點解啊？問得好。因因為佢皮薄餡靚，為同埋佢臘腸裏邊嘅臘肉係經過高溫嘅處理。我哋走。
小姐，對唔住，其實我唔係壞人嚟嘅，我哋兩個，你受咗傷，抹抹佢啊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行啦。純屬誤會啫，係嘛？誒，大佬，哇，你好似又8年啦，揸個扒先。呢條鏈好粗啊！哇，黃錦新，玉置浩二，哇，好靚仔啊，唔做明星嘥咗。走啦！